香港動作電影喺70年代開始大放異彩，去到80、90年代更加係揚威國際。咁喺80、90年代至今咧，好多外國嘅電影咧都仿效我哋香港動作電影嘅拍法嘅。而呢一班幕後精英咧，全部都係創造咗好多經典嘅場面。今日好榮幸請嚟80、90年代其中一位最著名嘅動作演員周比利師傅。大家好，我係周比利。係 Billy 哥，係想問你咧，你係幾時開始學自由搏擊㗎？喺加拿大定係香港？我細個咧就香港學功夫嘅，跟加埋受咗李小龍影響咧，就更加搏命練啦。咁就76年咧，我就移民加拿大，就識到我而家個師傅。咁佢咧就唔係好肯教人嘅，但係就話因為費事教咗你，影響個社會啊。但係我話如果打擂台咧，就教你。咁我就開始跟佢練，就開始打擂台啦，打自由搏擊啦。咁但係會咁多門派，即係例如有泰拳啊、散打啊、拳擊啊，唔學點解要學？你個自由搏擊係咩模式嘅咧？其實咧每個地方每個例啊。泰拳咧就係最好嘅，全腳爭膝啦。咁而家 mix martial art 咧就落埋地添啦，一路時代進步啦。咁嗰陣時喺加拿大打咧就淨係打拳腳嘅，去到歐洲打咧就係打拳腳膝，度地方同一個例嘅，即係 K1 例就打一膝咁樣，每個地方唔同嘅。咁個訓練方法有冇唔同㗎？即係訓練都大差唔多。咁我師傅咧就最開放啊，最咩嘅？譬如我去到美國打，咁嗰個地方最出名嘅 boxing 館咧，佢又帶我去嗰度跟人練下啲 boxing 點樣改進。咁翻咗嚟香港打，我哋就飛去泰國，就俾泰國練我哋。咁佢喺側邊睇啊咩好咩，就去改進咯，一路咯。咁其實最好就泰拳咯。咁但係你學自由搏擊之前有學過其他武術嘅？有學我細個11歲咧，我哥哋就練詠春嘅，咁我哋跟佢哋玩啦，因為好弱噶嘛。咁跟佢哋練下，跟住見啲同學，哇！蔡李佛套制服咁靚，入去學蔡李佛。跟住話啲個同學，哇！踢腳咁靚嘅，咁又去學跆拳，一路咁，跟住李小龍冇得講啦。所以咧就係出咗個高手啊！阿 Billy 哥咧係我哋華人界裏邊唯一一個世界拳王嚟嘅，咁啊真係到而家都冇人做得到。好彩咯！係啊，咁所以就你要同啲後輩講下啦，陣間有咩要即係練習上啊，或者訓練方式有咩唔同啊？係啊，最緊要對得住自己咯。你如果唔做足，你上去打，我輸俾對手唔緊要，但你表現到唔係話因為我操唔足啊、冇氣啊、爆胎啊咁嚟輸咧，咁就醜啦。同埋同年紀無關喎。你知道自己唔執嗰時唔好打咯。但都唔係啊！我見你2007年你即係唔好介意啊，49歲都仲好 fit 喎，都仲可以退休賽都 OK 喎。就係因為咧嗰陣時我同陳文義陳師傅咧，佢哋搞翻個泰拳協會啊，想打翻起個拳壇啊。嗰陣時停咗好耐啊嘛。咁我又喺香港教拳咧，咁咪操得都幾好啊。咁好唔捨得呢樣嘢啊，仲好渴望上翻個擂台㗎。咁操下，不如就唔打就冇㗎啦嘛，再唔打就仲唔通60歲咩嚇？咁啊即刻谷一谷自己，得喎，咁咪再出翻嚟打下咯。所以話係，只要肯做咧，無論咩年紀咧都可以有恒心一定做得到嘅。亦都因為咁樣咧，阿 Billy 哥咧喺80年代咧得到洪大哥洪金寶嘅賞識喎。呢個要講講喎，因為我自己咧Billy 哥講先就係我都係96年入行啦嚇，至今就差唔多30年啦。就係好不幸啊，未有機會同你合作過。但係我聽好多行家，例如武打演員啦、台前幕後都講咧，你身手係非常之好，亦都係因為你身手太好咧。當年洪大哥咧係特登去加拿大揾你拍呢個係咪呢套啊？過埠新娘係嘛？係啊，我好彩，因為洪導演啦，阿大哥咧，佢啱啱85年就去我住個城市 Edmonton 咧有個好大嘅商場啊，嗰陣時係世界最大嘅 West Edmonton Mall，全世界最大嘅。咁啱裏面有水上樂園啊，有海盜船啊，好多嘢。咁洪導演啱入去我哋嗰頭拍戲，咁好笑喎。咁嗰日我翻館咧，我日日翻館，
哇！佢話今日啊飲茶見到阿洪金寶喎，我話哇你見到肥佬洪金寶你傻啊！跟住冇幾耐有人打電話嚟管喎，就話 Mr. 空想同你傾下偈啊 Mr. 空唔通真係？咁啊約咗去酒店，咁啊見到大哥話喂你有冇興趣拍下戲啊？我話梗係有啦，咁樣偶像嚟㗎嘛，大哥嗰時係。你有冇即場同佢打翻場？未之後啦，喺個戲入邊擂台。咁跟住佢話：哦，咁我嚟你館睇下，咁樣喺度練下，咁啊用我哋間館嚟，有啲嘢要喺嗰度拍嘅咁樣，咁我好開心咯。同埋佢講唔使驚㗎，我帶咗好多菲林過嚟㗎，你唔使怕㗎 ，NG 都唔驚嘅咁樣。但係俾信心你嘅。但係你哋練開真實咧，喺拍戲上邊咧，可能即係個角度上啊，或者夾招上可能會即係可能唔習慣，可能會傷到洪大哥或者成個有冇傷過咧？冇，即係佢反應都好快嘅當年。真係啊，大哥，因為佢拍咁多年戲，其實我覺得啲人成日話邊一個好打，其實每一個演員佢出到名咁出名，咁多觀眾認同佢咧，佢已經係成功㗎啦。唔好理我真打得點樣，係嘛？喺套戲裏面個個都知道佢係武打演員、主角，咁已經咩啦？但係洪大哥咧就除咗好打之外咧，對我嚟講係，因為我都拍過佢2次啦，但係都係90年代尾同埋2000年之後嘅事咁啊。佢係對啲兄弟手足係非常之好嘅，係嘛？所以係即係佢對，尤其是煮嘢食添啦，片就最中意煮嘢食啦，好好食啦。咁啊〜佢對你會唔會話啊？知道你係拳王就有少少顧忌或者成，即係可能因為有時你知道大哥好惡㗎啦，佢惡起上嚟就咩㗎啦，但係佢係冇惡過你個。都唔係一個導演嘅威嚴啊嘛。咁佢而家佢係導演，就佢係大哥啊嘛。佢要做嘢，咁梗係要盡量做好佢啦，係咪啊？你冇得話我係邊個㗎嘛，係嘛？咁開頭跟佢拍戲會唔會唔慣咧？都其實咧，我哋同我哋打慣拳啦，其實都好多時接觸都係差唔多表演啦。你都要接受訪問啊，上擂台你都要做好個形象啊，咁樣啊，唔通上台都執 fit 自己啊咁樣嘛。咁你都有少少嗰個概念嘅啊。咁所以阿洪兄咪話拍戲都有啲幫助咯，即係快啲習慣咯，唔會話驚鏡頭啊咩啊咁樣。即係其實你算唔算係洪家班嘅？你係好多，我見你嗱拍得最多洪大哥嘅戲喎。係啊，因為我頭幾年咧，大哥每次拍戲咧、開戲咧就叫我翻嚟，加入去，咁啊開始拍咗頭幾套都係大哥嘅。好多嗱，例如有《國防新娘》啦，跟住通風土英啦，飛龍猛將啦，仲有呢套啦，即係呢套群龍戲講要講嘅呢套。即係我係非常之中意嘅，即係阿 Billy 哥應該最中意呢套。我都中意。係啦，因為唐虎嘅角色係阿洪大哥打緊幾個嘅時候咧，佢仲喺度食緊飯。咁點知洪大哥打完幾個之後咧就喐手啦。係啦，即係我係好中意呢一幕係，即係群龍戲講好似係澳門拍嘅喎，我記得喺澳門㗎。好笑啊！咁嗰場戲咧，大家叫我去啦，咁啊我去到話你睇下台面好多嘢食啊，一陣間你要食㗎。我話擺咗好耐㗎啦，好似。咁就唔緊要啦，你扮食得㗎，但係要食得開心啲喎。咁啊，拍戲就係咁樣咯，嚇幾好玩咯。嗰度拍咗幾耐啊？嗰場打鬥，即係喺個食完飯之後嗰場打鬥。其實同大哥拍咧就快好多嘅，佢度好晒啲嘢，你唔會慢慢度啊，啲嘢好快就大家又夾到啦，唔使拍好耐嘅。嗰套戲我最中意咧，就因為嗰套戲裏面咧有好多種打法啊！佢同阿劉家良導演啦，又功夫切磋啦，又棍法啦，係咯，啲爛仔打交，跟住又同個鬼地嗰個劈啊盧冠廷啊，劈佢啊，殺佢啊，跟住埋尾到我同佢打啊咁樣，我都跟住仲有一場係你打死阿莫少聰啊嘛，喺街邊嗰場都好睇嘅喎嚇，咁啊〜其實精彩呢套係我好中意嘅，我都好中意。人哋咁問我邊套啊，我都介紹佢睇啲。群龍戲講。跟住第二套我中意你拍洪大哥咧，就係《飛龍猛將》。因為點解咧？《飛龍猛將》咧，我點解會中意咧？就係
世上最勁嘅兩個高手咧，係一個咧就係 Billy 哥，另一個係噴射機賓尼，係嘛？嗰場係同台出現，仲有你係鬥阿彪哥噶嘛？你係鬥元彪噶嘛？係啊，賓尼就鬥阿成龍大哥噶嘛？係咪？咁所以就都可以講下喎嗱。係啊，彪哥呢把都好多好笑㗎。咁阿賓尼咧頭兩日我哋你知未到我哋打㗎嘛？咁喺側邊睇啊咁佢就覺得有啲悶啊嘛。佢話：不如我哋攞啲嚟到練啦咁樣，因為咁都冇乜嘢做。我唔使啊，到我哋嗰陣時你就瞓覺都冇得瞓㗎啦。咁啊開始點樣一拍佢就拍到佢真係哇好辛苦啊，長時間啊嘛。喺邊度嚟啊？嗰個位喺沙田嗰廠係嘛？係。因為我知道聽聞話當年阿賓尼都即係誤傷咗阿大哥定洪大哥係嘛？佢Jackie 成龍大哥係嘛？即係俾佢一腳咁係嘛？有冇印象？其實咧傷唔傷好似即係我哋打拳咁樣，每次打完就話有冇傷我冇傷啊！哇你豬頭咁你仲唔傷？我哋覺得個傷啲係應該㗎嘛，啲唔叫傷。入醫院瞓翻2日咧，嗰啲就叫傷啦。行唔到幾日咧就傷啦。如果當場嗰個豬頭手中腳都實㗎啦，唞幾日冇嘢啦。好似拍戲大哥哋又係出咗熱，哇佢又係打慣搭慣，砰砰聲，飛車炒落去咁啊，係咯。太痛㗎嘛，或者唔係叫傷佢話。但係就你同洪大哥打係特別精彩，即係講得太多，洪大哥都講埋呢少少啦，都唔怕啦，因為我發現係如果有洪大哥、有成龍大哥、有元彪嗰啲咧，佢好少同你打嘅。但係冇成龍冇元彪咧，就佢同你打多嘅，通常。係咪其他洪家班啲兄弟唔敢同你打？唔係啊，都其實真係都其實幾服㗎，服大哥㗎，即係嗰個話哇咁大，咁肥咯，係咯，咁樣都可以咁動作，佢真係同埋佢好有信心嘅。即係啲人話驚唔驚？佢唔驚嘅，同埋佢好好笑㗎。佢唔驚㗎，即係話你嚟啊，唔好驚打親我，係嘛？最緊拍得好咁樣。大哥係好好笑㗎個人係。咁講完洪大哥咧，就你又同元彪拍過啦，頭先講啦，同成龍大哥拍過奇蹟啦。估唔到就係同周星馳都拍過喎。其實幾部喎，周星馳都。呢度有個江湖最後一個大佬啦。跟住就有我記得係無敵幸運星啦，跟住就最出名就係嗰度上海灘賭聖啦。你做嗰個咩G5六郎啊？日本嗰個。咁周星馳本身好似都識功夫㗎係嘛？我諗佢係模仿性強。模仿性強。佢中意李小龍，咁佢自己為咗自己成日喐，成日夢想係李小龍嗰個動作㗎。有冇請教過你咧佢？拍戲都可以咁講咯，即係咩動作好啲啊咁樣。但係就同佢人相處如何啊？即係我同佢就 OK 啊。因為佢成日話你唔俾啲打蛋我睇咧，我就唔請你拍戲㗎。你快啲整多2套嚟睇啊咁樣，我整到下套又揾你啦，咁搞下笑喎大家。仲有甄子丹你都拍過喎，好多套喎，《鐵馬騮2》啦，黑色城市啦，都好多套。甄子丹係點咧？甄子丹 OK。因為嗱，我自己老實講，我自己見過阿甄大哥出手，即係某啲環境啦嚇，係厲害嘅。咁但係我諗佢如果擂台上，你覺得佢擂台上都可以 handle 得到啊？或者係？應該 OK。應該得嘅。講做即係如果你同佢打，係邊個贏？你同甄子丹打，梗係我贏啦。梗係你贏，一定係你。唔係因為我身形着數咗先，我重咗啲啦。10分磅數都打出嘅力都唔同啦，係嘛？但係你咁多年嚟喺呢個電影圈啦，拍動作片啦，有冇啲咩趣事或者遇到邊個係開心唔開心，或者係哇好難食啊？嗰日即係拍咗好耐好辛苦咁啫。可以分享少少嚟啊！拍《精武英雄》啦，因為熱天同埋喺個廠度。咁啱我有少少感冒嗰日，咁都好好嘅，拍咧好唔係幾舒服，咁佢就即刻停咗，送咗我去醫院。咁
係平時好少拍戲拍做咁樣嘅。李連杰嗰套喎，係啊，同埋打好長時間，哦，喺最後尾嗰場啊嘛。喺個廠裏面好熱啊，都幾辛苦嘅大家都。跟住就我記得《精武英雄》就除咗李連杰，仲有錢小豪啦、小豪哥啦。跟住仲有一套，如果你同李連杰，仲有一套叫《鼠膽龍威》㗎。鼠膽龍威。張學友扮李小龍啊！嗰度好好笑啊！嗰度真係好玩。好玩。幾個大哥你都服侍過啦，洪大哥啦、成龍大哥啦、甄子丹啦、李連杰啦，幾個嘅身手同埋性格上有咩唔同咧？喺你嘅印象中？喺我印象中差唔多嘅。差唔多。個個都好係咩？有冇啲係特別？反而即係初拍戲啊，就係大哥打開咗你嘅思想，洪金寶大哥，因為佢嚟到拍戲啦，佢要睇啲啲武師啊，未拍啲人咁樣啫，嗰個動作咁啦，哇！我先睇到阿錢嘉樂，哇！我服晒佢啊！嗰個商場啲地下硬崩崩啊，喺4、5級樓梯，同我飛身踏出去，中一腳飛點就哇！砰一聲落個地下度，起翻咧高啲，抽高少少，又砰！我話唔係啊，冇得大 pat 喎，因為佢着件背心。後尾我話對啲動作演員真係我話，即係你唔使做呢啲噶嘛，搭呢啲。我唔使。係咯，我聽過都好恐怖啊！聽話洪大哥嗰陣時係我聽啲前輩講啦，就係話5福星就5個兄弟抽籤，喺上邊中唔知邊個中啊 Billy 定迪威一腳就打落嚟啦，點樣落地唔知啊咁啊，跟住話5個抽籤咧，其中一個就抽到短籤嘅，點算啊咁。諗下點落地好過啦，咁即係，但係唔緊要喎。第一個落地受傷，其實最驚係第2同第3個喎。點解？佢哋都第一個傷咗，第2、第3點應付咧？即係你冇見過啲畫面啊？即係好多啊！好多啊！係啊！拍東方禿鷹啦，都係錢嘉樂啦，跳落貨車度，跳落個貨車度，下面嗰啲人先驚啊！因為佢要落中架車要落正啊嘛，正中間。如果佢慢得滯架車撞死佢啊嘛，快得滯架車就過咗嘛，係咯，即係所以。如果跳得近啲嘅，跳落個武師嘅頭。係啊，望住佢飛。好多人以為係大哥嚟嗰個，佢身形係原來錢嘉樂係。佢係替佢攝到好多好肥嘅身攝到隻，個個以為係大哥嚟噶嘛，其實喺個山崖邊跳落貨車度。講落都經典，好多嗰陣時我都初拍戲真係服晒啲，所有洪家班、成家班，哇，都係武行都係犀利，好似拍奇蹟啊定咩，咁有場戲真係喺2層梯咁打咧，喺個繩個廠跟住有個喺度話幾個武師一齊打飛出去，點樣落地啊？唔知你點落地㗎，你自己落到就得。係好輕啊！最好就唔好咁靚，大家亂下搭落去，唔好預嘅一二三望，飛出去，你揾位啦出去先，打得越離譜就越好。仲要唔好受傷喎，唔好受傷，自己諗下計係啊。但係拉出去你求生啦自己。係。哇咁樣啊 OK 啊！所以咧，我哋香港8、90年代咧嘅動作電影咧出咁多精英，就係因為有 Billy 哥呢啲咁有料嘅人咧參與咧，加上好多我哋幕後嘅武師啊、大哥嘅度招啊，咁樣形成翻嚟嘅。咁 Billy 哥就係你拍咁多嘅電影啦，電視都好似參與過係嘛？咁點解會參與個電視咧？電視好似你好似亞視有到101拘捕令咧，好耐之前。好耐係又係咁嘅性質咯。有興趣玩啊，咁我梗係有。即係除咗呢套冇第二套。冇啦。哦，咁但係就有咩唔同咧？拍電視同電影。嗰陣時都好新啊，都冇乜大感覺啊，就係因為又冇咁要求高啦，梗係受個大哥洪金寶嗰啲睇過之後咧，乜都唔同晒啦，係嘛？啲另類指導係嘛？洪家班、成家班、彪哥，咪呢幾個根本佢哋出嚟，大家都係武師出身，一個標誌嚟㗎，係一個武師出身啊嘛，所以佢哋要求係
高好多噶嘛，唔同普通人，我哋普通人點會諗做咁多原來咁難嘅，咁冧嘅，哇！打到砰砰聲都咗，得啦，唞唔得啊，遞過嚟啦。你講呢個就係啱啊！而家係唔會有呢啲情況嘅。而家我諗你而家睇戲同你以前拍戲，而家啲舞獅或者動作演員，即係唔係得罪啦，即係講事實啦，同你哋以前都唔同啦，係嘛？你眼見喺片場嗰啲舞獅真係洪家班、成家班，真係2、3樓砰咁樣打落嚟嘅，係嘛？冇得咪得唔得？係啊，要做。不過因為啲大哥哋咧，佢知道邊個咩做咩好做咩。咩？阿家樂欣你喺嗰度換衫喺嗰度咁樣。哦，做去冇得話不如咁不如咁。有陣時譬如咩？大家不如走落嚟啦！呢個咩爭住去做，唔係爭啲功勞，係即係大家盡做好佢好，所以啲班底個感情係好強烈嘅。係同埋大哥係清楚晒每一個成員啲身手，例如家樂哥就個關鬥勁嘅就關鬥，你譬如個拳腳就拳腳，佢唔會叫你話喂俾你打關鬥落嚟，佢唔會咁啊嘛，佢係清楚晒每一個成員嘅身手。佢叫我都嘥菲林。仲有一樣嘢喎係呢樣嘢係我都要讚一讚阿大哥，係我佩服佢就係、大哥咧就係洪大哥係佢係好俾機會佢旗下啲演員去即係出去揾食啊成，即係唔會話阻止你話成喎，係嘛？呢個佢好俾嘅。例如有人揾你，好似嗱你唔係淨係拍洪大哥戲啊，例如有人揾你拍第二啲咧，你問咗洪大哥先噶嘛，但係佢好放你去嘅喎，係嘛？呢個佢唔會話你跟我唔得咁樣，即係。係啊，因為拍咗幾套戲之後咧，好多見到香港拍戲咧，咁見到啲朋友都問：喂，你簽咗阿大哥咁樣？我冇簽，不過只不過大哥每次拍戲就叫我翻嚟。咁佢話：不如我哋有戲拍，想揾你得唔得㗎？我梗係得啦，但係根本都冇話唔得。咁開始咧就開始好多外邊人揾我拍啦。咁慢慢知名度升啦，咁開始好多人認識啦。咁你拍戲嗰時仲有冇練拳啊？有嘅，仲有比賽嘅。仲有比賽㗎。就冇影響到個體能或者成嘅。冇，因為頭兩三年都係拍大哥戲，一年唔係好多部。哦，但係佢一拍好耐嘛。係啊。半年1年咯。冇，佢要埋尾先叫我翻跳。係咩？東方禿影好似拍幾個月㗎，我記得係半年好似差唔多。差唔多先叫我喺菲律賓拍好似係。差唔多先叫我飛去菲律賓。咁然後拍咗一段就我就可以休息，然後再翻嚟香港拍嗰陣時喺廠景咧，就再翻嚟香港拍嘅。咁但係你打咁多場比賽啦，就我記得係你由84年開始啦咁到2007年呢個告別賽啦，咁多年嚟有邊一個對手你覺得哇真係難啃啊？呢個真係同我有得打下，即係成會唔會係嗱噴射機賓尼會唔會咧？唔會。或者江富德師傅會唔會咧？江富德師傅咧嗰個打法咧，因為嗰場比賽咧，我哋佢要求我咧，由我本身最 fit 嗰個磅數咧，就154磅嘅。咁嗰場要我減到落148，咁好減得我好辛苦啊！同埋就要打長啲時間，要打8個回合。咁佢計數計得好好啊，啱啊！因為佢同我佢打前鬥啊嘛，佢唔同我打拳腳。佢一埋就一味纏住我咪會用多好多體能咯，發揮唔到啲拳腳咯。咁嗰場即係輸贏都，我覺得打得唔舒服，唔過癮啊！即係纏到我真係咁，佢以佢嘅打法佢啱，總之打贏就得啦，係嘛？但係我自己覺得唔係嗰場。輸贏都，我諗起同佢講，我話阿德哥話輸贏都，你埋尾同我搏下咁喎，你都贏咗8個彎，你都掠咗7個彎，你掠到最後嗰3秒，你都唔同我搏，都要纏埋嚟，啱呢個3秒同我抽下，等大家快咁下咁喎，佢話唔制啊，費事，你想俾你整兩嘢咁大家開心咯，大家好朋友嘅打完都。賓尼咧？賓尼有冇打過？賓尼佢係陪我練嘅，陪你練嘅，即係佢賓尼同我師傅就好好嘅，佢哋
喺美國比賽啊咩啊，佢都即係同我操下練下喐下咁樣，即係講佢因為見啲對手多，佢經驗耐啲啊。佢話你你對嗰個對手咧，譬如個對手個掌好重啊，你啲右手要高啲啊。A 草腳炒佢多啲啊，唔好俾佢埋嚟打你。即係佢會俾啲咁嘅資料我，然後扮個對手。即係我通常比賽前幾日就一齊見㗎嘛。咁佢會扮下個對手同我打下，咁不一樣好好嘅。即係嗰陣時話唔係話少少，即係佢又好尊重我師傅嘅，所以咪好好。係啊，你講呢個咧，通常而家啲人打拳咧，比賽之前咧，會可能話因為科技先進啲啦，會睇下啲 DVD 啊，睇下錄影帶。你哋以前冇喎，咁係點樣去揣摩同你打個對手嘅實力咧？初初未出名嗰時，好多對手唔知係臨場嘅啫。係咩？係啊，即係到時上到台先知喎。係出咗名之後咧，大家已經有晒資料啦，大家都電視實影過你打，我影過我打，咁都睇到嘅。出咗名之後，哦，即係如果第一場就搏嘅啫喎，可以咁講係。頭連佢打左右都唔知嘅。哦，哇！上咗埋嚟。而家就先進啲啦，而家可以睇到。唔係打職業之後都好多㗎啦，就一查佢啲資料啊，譬如有個大會想約你同佢打，佢會俾佢啲資料俾你啊，佢打嘅。即係文明喐咯，而家。係啊。同埋以前個擂台係冇繩㗎，我記得好似係嘛，冇圍繩㗎係嘛？哦，唔係香港嗱，點解咧？香港我第一次翻嚟香港打咧，嗰陣時未有，唔係打有聲擂台啊，係功夫台，即係好平嘅，高起少少咁樣。哦 ，OK。跌咗出去就停咁樣嘅。咁我點解會我嗰時喺加拿大打緊啦，美國打緊，就咁啱有一次我師傅翻嚟香港。咁識啲朋友介紹，咁就嗰個朋友就做娛樂界嘅。李師傅你咁勁，不如上歡樂今宵表演下。咁我師傅咪上歡樂今宵表演。表演完之後咧，陳欣健訪問陳欣健，咁就講，咁就話俾你聽，我哋而家加拿大、美國好興打自由搏擊嘅，歐洲咁樣點講完啦。咁跟住嗰個好多人會留意到啦。咁跟住呢個做娛樂界呢個朋友咧，不如我哋就搞拳賽啦，你帶啲人翻嚟打啦。咁原本就叫我哋自己師傅帶加拿大、美國出名嗰啲拳手翻嚟打表演賽嘅。咁但係佢香港咧，佢宣傳咧就話一批過江龍嚟踩香港啲武術界啊。就問香港有邊個夠膽出嚟？即係扭打咁喎，我哋都唔知㗎喎。係，即係佢寫到扭打咁好似。係啊，咁香港咪好多條氣唔順，出嚟打啦。變咗我哋翻嚟表演賽就變咗唔係表演賽啦，就同香港對啦。咁我話咁啱冼能旭師傅咧，我對冼能旭哥，但我哋旭哥都少少係我哋嘅偶像嚟㗎嘛，香港東南亞大賽冠軍，即係如果要我對嘅都。但擂台就擂台啦，又唔係話真係大家仇恨大家係咪？打比切磋啫嘛。咁就係。冼能旭師傅係，我記得係大聖劈掛。大聖劈。佢係將大聖劈掛擺喺擂台度用㗎嘛，係嘛？係啊，所以阿小豪哥啊、錢嘉樂都係跟佢學嘢㗎嘛。係啊。哦。嗰陣時佢真係東南亞橫掃㗎，出晒名㗎。維敏哥咧，你未對過佢？冇。即係佢都係前輩嚟嘅，屬於。前輩嚟嘅前輩。同埋佢好似打西洋拳㗎嘛，維敏哥係嘛？係。有冇試過咧？即係你哋拳腳㗎啦。擂台度會唔會淨係遇到啲打西洋拳㗎咧？其實咧，西洋拳拳就係拳腳。點解西洋拳打咗200幾年，即係正式經比賽嘅？佢點樣嘅發力最強？點樣防守最強？你比賽之中一路會進步嘛，所以話西洋拳每個國家都有打法，每個拳手都唔同打法，有啲係打左勾拳，有啲係打右拳，有啲係靠閃，係嘛？每一個都打法，所以西洋拳係好統稱嘅嚇。咁你想如果拳打得好，冇啊，我力拳就係拳啦嚇。但係如果人哋覺得西洋拳個名稱啊，就係西洋拳。但係有對戰過嘅都有擂台。
我哋根本泰拳又當細我哋練咧，好多時咧喺加拿大、美國咧揾啲佢成日打西拳嘅，同佢哋練嘅。哦，同佢哋練㗎，因為或者因為我哋佢會專注啲啊嘛。如果我哋揾翻啲自由搏擊嗰啲練咧，佢有時啲拳冇咁好啊嘛。咁我哋想強化翻我哋啲拳咧，就揾啲職業嗰啲 boxing 打西拳嗰啲，我哋去佢啲館，同佢哋淨係打拳。咁但係個賽例會唔會唔同咧？西洋拳冇得用腳嘅喎，咪好蝕底咯？會唔會啊？咁你強化自己啲拳啫嘛。哦，即係唔會話擂台對戰，唔會。淨係同佢打拳咯，咁你啲拳咪進步咯。都見啊，西洋拳打交係掂㗎喺街。實際啊！實際啊！呢個快靚正。阿維敏哥之前都講過，有個打交係啊，梗係西洋拳即係幾招嘅啫嘛，係嘛？咁嗱，而家發展到咧拳壇嗱，你絕對有資格講啦，Billy哥嚇。而家發展到有散打，好似係散打係好似係國術拆出嚟嘅招式，係擺上擂台㗎嘛，係嘛？其實萬變不離其宗，打下就係變翻一個樣㗎啦。都係咁樣。都係拳腳。咁但係你覺得散打個發展將來會點咧？好多年前啦，好多年前有次散打嚟香港辦咗個好大型嘅比賽，中國最出名，咁我就做旁述㗎。係。我嗰陣時已經講咗啦，中國遲多幾年一定好好打，因為啲運動員功底好喎。係。只不過冇機會咁多比賽俾佢哋。你冇經驗就好難出名。加埋而家咧好多嘢俾你睇到啊！上網睇到人哋點練啊，外國啲拳手點打啊，同埋而家咧有好多大型嘅比賽都喺國內搞啊，武林風啊嗰啲，所以啲拳手多機會俾你比賽，咪多啲個心去練咯。同埋有好多或者睇到去到外國，而家有啲去到外國去泰國練啊，好多請到好多啲好啲嘅教練去中國啊，所以一定好打嘅。同埋佢哋係糅合咗將國術嗰啲招式都擺埋佢，即係變咗係個花式多，即係個招式多啲嘛，係嘛？所以佢哋最重要睇。係佢係練開武術嗰啲人再練。咁但係嗱，你講呢個咧發展。但係而家可能啲後生仔比較怕辛苦喎，你係點睇咧？即係可能冇你哋以前嗰啲，因為你哋10幾個鐘啊咁成，而家可能冇喎，即係會唔會？就算泰國啊，都係啦。我哋82年嗰時去泰國練啦，都覺得好似睇武師咁。哇！我啲細路仔咁細個，咁又喺鄉下買佢翻出嚟，佢哋喺鄉下打到。要譬如人打咗20-30場㗎啦，咁啲老細就睇到幾好，咁啊買佢出嚟，曼谷拳場食喺嗰度住喺嗰度，真係抌你出街都唔識翻鄉下個細路仔，所以點會唔練得好喎？但係佢而家好似話保障啲細路仔啊，就冇咁易俾佢哋咁樣比賽啊，所以而家我覺得泰拳水準都差咗。呢個係我知，因為以前。80年代咧，香港啊講香港啦，一聽到話同泰國人打咧，驚嘅。而家咧，你問下香港練拳或者問下邊個你嚟咯，即係個 level 已經一樣，水準一樣係嘛？以前80年代驚㗎嘛，哇走埋去俾你翻轉咁，但係自從 Billy 哥攞完世界拳王咧，即係都有功勞喺度，話俾人聽，我哋華人都得㗎啦。係啊，你係唯一一個可以贏到嚇。係啊，而家中國你睇下打個。Mixed martial art 係終極格鬥啊！咁綜合格鬥啊！就最出名就打 UFC 啦。咁你而家張偉麗咪攞咗女子嘅世界冠軍係嘛？真係好好嘢啊！但係而家後生仔可能比較唔捱得喎，會唔會？如果你你都有館啦，你好多間武館啦，全世界係咪？會唔會遇到情況會話即係有啲比較難清咧？即係可能唔捱得。用咩方法去教佢哋咧？而家年輕人，而家我諗難咗少少咧，就因為佢哋或者多嘢諗咗，即係
目標唔同啊。出嚟又多遊戲機、多 iPad 咩成嗰啲。即係除非佢真係好狂，亦中意呢樣嘢，同埋你諗下呢樣嘢未必有前途喎。我打咗4、5年或者唔知做乜嘅喎，有啲佢會咁諗啊。可能拍戲啊嘛，同你一樣。但係有啲好狂，都有啲好熱好中意嘅。咁有啲打下佢傷咗，就影響佢工作啊，又咩又唔打得啊，識咗女朋友又唔打得啊。就算我哋嗰個年代都好多都係咁㗎。係咩？係啊，不過就係我哋嗰個年代，真係唔知咧，將以而家咁以前有靠紅導演啊、成龍大哥啊、袁和平啊導演啊咁樣，嗰時組織咗咁多班底出嚟，拍咗咁好嘅戲。呢10年8年，你想再捧第二個出嚟捧唔到嘅，邊度仲有第二個出名演員啊？我覺得心態問題會唔會即係而家可能係我自己覺得啊，因為我都接觸而家嘅後生，雖然我入行都早啊，90年代都，但係而家後生一輩可能佢哋會覺得唔想咁樣捱，但係又要咁嘅成就，你覺得係咪咧？即係我唔想要咁樣啪咁樣搭。但係我要同成龍、洪金寶一樣咁威咁，即係會啊，係嘛？即係唔同或者班底或者未有女嘅話，啲嘅動作幾多錢先？係啦。唔同計上去跳咗嚟先講啊，冇得講。佢哋未跳之前已經講完錢啦。同埋係翻工嗌定收工啦。我08開工話喂我3點鐘約咗人喎，咁即係以前我哋邊有㗎係嘛？我個年代都唔會有啦，你更加唔會有啦。喂，導演未嗌收工，你咁收係咪先？即係。冧都要話繼續㗎嘛。而家即係其實咁你而家訓練啲年輕人都比較勞氣喎，算係嘛？算唔算啊？都唔係㗎喎。如果我即係睇下佢哋嘅心態。嗱，我好似嚟得我館嗰啲啦，佢都好渴望操得好去打比賽嘅，即係唔係諗住嚟我健身練身磅測測嘅，即係所以佢我而家見我哋館好多個都好有鬥心啊！我諗其實啲館都好多啊。好多啲你有親自教嚟㗎係嘛？都仲有。我喺香港就會。香港又會。但係我喺加拿大咧，點解我師傅間館咁出名？我睇我唔開自己館嘅，我喺師傅間館度幫下手嘅啫。咁因為佢有好多咧打嗰啲終極格鬥咧，打唔落地嗰啲咯。MMA 嗰啲係嘛？係啊 ，MMA 佢哋館咧係唔係出名落地嘅啫？企喺度就冇人幫手嘅。咁咧佢哋就成日嚟我哋館，晏晝就嚟我哋館練，企喺度打，夜晚先翻去練嗰啲嘅。咁最初嚟嗰個咧就220磅嘅。哇！係啊，因為佢冇人同佢練到，咁佢咪問我哋館練唔練到佢？阿師傅話：阿 Billy 醒下佢。執佢啦咁樣，揸把俾佢哋打啊！因為佢啲腳重啊、啲拳重啊，啲人揸唔識揸慣嗰啲唔得。咁我揸咗佢3分，揸到佢爆晒胎啊，冇晒氣啊，掠到佢，咁啊好開心。咁跟住咧就嚟咗我哋館練啦。咁跟住佢一出翻去打咧，個個以為佢攬㗎嘛，佢點知佢打拳腳，咁啊即刻出晒名啦。咁 UFC 咪即刻又請佢打咯。咁搞到我哋館出名，咁好多練呢啲就走嚟我哋館，我哋教埋佢啊，咁越教越多，咁好有3個咧出去打咧唔同晒咧，又俾 UFC 請佢哋去打啦，咁所以搞到我哋館都咁出名。咁其實你自己都要自己開翻間啊嘛，喺加拿大。都唔需要咯，咁我師傅李鵬啊嘛。係啊。但係佢都年紀都大㗎喎。85。哇！即係仲教緊年啦，仲日翻館㗎。咁可以你可以做佢接班教，可以關你咩？而家間唔中都仲有電話揾你拍戲係嘛？都有啲嘅，但係我如果我諗通常佢想捧啲新人啦，咁就揾即係我都算有名嘅反派。梗係啦，動作演員。先係楞起佢啊嘛。但係如果佢就俾多錢我咧，我有時都唔想啊，因為如果佢太低成製作啊。咁變咗我拉絲人哋個個都記得我係咩嘅喎？咁啊唔緊要，我將來開咗大片俾你，行翻東方禿影咁拍半年，係泰國嘅，由頭搞到尾，因為我身形而家同大哥差唔多，可以 keep 到嚟打直。
今日咧就係非常之多謝阿 Billy 哥咧，就係嚟到我哋他們是舞者名人篇動作電影名人篇嘅第一集啊！咁啊好精彩，亦都好高興請到你啦。咁我哋咧有份少少嘅心意咧，就係俾翻阿 Billy 哥，就係因為每一集出席我哋嘅嘉賓咧都有唔同嘅禮物嘅。咁啊先嚟個感謝狀先，呢個感謝狀就係感謝 Billy 哥你出席啦，就係好多謝你啦，即係好難得先揾到阿 Billy 哥啦嚟。咁咧呢個特別禮物咧就係每個嘉賓都唔同嘅嗱，呢個咧特登做俾你嘅嗱，就我哋唯一咧世界拳王嘅華人係周比利師傅，咁我特登做俾你，就即係唔係好昂貴，不過就都係哇正！係啦，咁啊寫咗叫世界拳王實至名歸嘅，咁啊係呢個係俾阿 Billy 哥嘅，多謝，係希望係好擺即係擺雞珍藏啦。哇！呢個一定要珍藏咯。要啊，咁啊下一集咧繼續有第二個動作電影名人嘅，想知係邊個咧？睇下下一集知啦。OK，搞掂。